佛家嘅心經入邊咧就講色即是空，好多人聽咗好多年，但係咧就唔明白，甚至咧會感到恐懼。其實喺2500年前嘅老子早就咧用咗一個字，將空嘅終極秘密咧係講清楚。好多人一聽到空就以為係乜嘢都冇，係虛無嘅，所以咧就會覺得哇唔好啊，乜都冇，我唔肯啊，我唔肯去修行啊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誤解。佛家嘅空所對應嘅就係道家所講嘅一個叫無字。喺《道德經》講過，天下萬物生於有，有生於無。大家聽下呢個無字，其實唔係空無一物，而係誕生萬物嗰個母體，係包含一切嘅可能性，最圓滿嘅本源嘅狀態。你睇下呢個杯，佢最有價值嘅部分係乜嘢？並唔係佢嘅材質，亦都唔係佢嘅花紋，而係佢中間呢個空間。正正咧係因為呢個空，佢先能夠去裝水，裝唔同嘅嘢，去裝萬物，先能夠去產生用。呢個空就係佢無限嘅可能。其實我哋嘅心本來亦都係咁樣，所以《心經》所講嘅空，並唔係要你去否定呢個世界，而係要你去睇透萬事萬物嘅本質，都係源自嗰個清淨圓滿具足一切嘅空性。當你唔再搏命去將一啲嘅煩惱啊、問題啊、慾望啊、道理啊去填滿呢個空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你本來就擁有一切，呢個就係解脫。